跟住我即係咁樣都令到我。哇！消極啊！呢度有個壞消息啊！有可能要棘住。有風喺度都要棘住。係你全場都係前鋒咯。好，唔該啦，得隊長，隊長啊，邊隊長？冇人嚟咩？係個扣超安排，之後風同你都係睇。咁就都可以變啦，即係總之你哋兩個一定接住嗰啲人點樣加？
有啲頂㗎嘛，跟住又都個嘢有邊度玩嘅？你哋想中間點打啊？你仲要食嗰條友
哇！倒掛啊！咦，我自己思路。喂，呢個啊？呢個冇得頂。啊，翻屋企啊！過分。躝翻去都得，太過分我覺得。因為你走位唔啱啦，呢個波。佢數一陣時候問你啲好嘢都唔同我機喎先。你係咪睇啲細劇啊嘛係嘛？唔得，我當你係啦。係啊。我今晚飛啊！你睇下。我放我飛機啊！佢忽然間又搞嗰個。跟住問我專技咁嘅嘢嘅，有啲人搞風嚟就差唔多。歐計九，歐計九幾歐計？歐洲有排啦。歐計九幾啊89啊？89踢到啦。你話90踢到啊？係你話90年19。90踢到啊？歐計最低89年90之後。90之前啊，90歐體應該夠喎。未夠3唔夠歐體有啦，89年㗎嘛。夠晒有得啦，89年㗎。進井都90年添嘛，進井夠啊。可能夠喎，嗰度仲有進同年㗎嘛。唔係阿志講咗話，阿志講咗你成幾喎？9幾啊？好似唔得佢話。唔係喎，佢仲有進同年定好似係。我哋嗰個麥永年收聽。係啊，咁細個咩？喂，仲有個唔得啊！阿唔知唔得。你講阿明都93㗎。邊個阿明啊？上次嗰個啊，人哋有 friend 啊。嗰個91年12月啊嘛，好似係37嘅啦，係啊，大家我咪話嗰條線啦，係大家。阿志哥問佢，而家我哋估30個，都有啲都唔得，咁就飽啦。2026年得，咁我有幾個喺度啊嘛？我知道有幾個咁樣喺度打。得冇嘅一路，屌你啦！請你啦！冇人上。打咗我個名。係咯，公雞熱衫嗰度。係啊，所以聽歌話應該改唔到啊，唔掂，應該改唔到。唔緊要喎，唔緊要喎。改咩唔得？好，係啊，有啊，但係佢先禮拜6其實都唔係好早嘅，唔點講，但佢有人。點解？
架踢啦，屌一場幾場。係咯。又唔記得我一年先得一次，又唔係踢得多㗎啦。唔係咯。你話你入到決賽嘅咁就話啫。係咯。亦都係一場嘢兩場子嘅。扯架咁樣流。冇喺度扯架。唔係佢哋咧，台灣人仲係留咗喺即係個區喎。一個賽會變咗唔係啊！你自己請假咯，做完即係你其實你唔請假嗰日就唔可以得㗎啦。你星期六更加你唔請就唔得，因為佢哋係平日仲難搞啊。平日咧係收工，係啊，私底下出佢真係落實晒佢先會俾你睇啊！佢問啊嘛，你呢日得唔得啊？上年係嗰件衫，上升嘅班，我哋輸晒俾佢哋。點？唔知呢個輸晒，破超咯呢度。我哋諗緊咧，上場翻去3個。仲差啲啊！佢有黃少俊嗰班全部仲係黃金期㗎。即唔緊要就唔到咁。清話係咪可以免費啊？免費啊！邊趴咩？係咩？我想踢緊啦，而家邊度冇錢㗎？唔係你新組嚟㗎嘛？我8個人 ，B 趴有啊，但而家 B 趴就冇位啦，因為 B 趴用咗好多人。係啊。精神啊！如果唔 B 趴嘅話咧，我哋自己一隊咧，想仲可以踢多隊。我馬拉係玩翻成35啦，35已經超晒嘅嗰班。你叫阿豪仔打35已經超晒㗎啦，應該。散晒咯！喂，做乜嘢啊？喂！慢慢啦。啊！你走得啦，走啊！我都做咗。咁我咪可以得，你講波啦，喺隔離有嘢做。講波你。野生啊！做細件，捉佢過嚟講波啦。我聽日你講唔講啊？你超波，變咗地。呢個我本身今日經過珠海，點知落雨？咁珠海落你過做嘢係嘛？如果你過去做嘢嘅話，你而家車過去你牌唔使掛個電子牌㗎嘛？係咪啲老闆成日買過咧，37人車有標。好多啊！而家因為冇人去，揀嘅時間啦，假期後散晒嘅。其實好多人嘅都係，因為其實我 friend 好
你做咩可能？跟住一車車豬海落雨喎。OK。咁啊。哦，你哋如果去長隆嘅。只我今日諗住去呢度飲咖啡，去到門口突然間叮佢又我打，咁又走咗。你陣收工佢嘛？我仲諗住打開俾你㗎，已經冇㗎。咁唔使。死啦！喺室內嘅你應該。不過我唔會去。如果係好多人去完之後，佢都放喺機下啫嘛。係啊，係咁㗎。佢下一次又係咁樣。我個仔仲未翻學，佢仲翻點解？維持到幾時？佢完咗呢個機子，即係佢唔落山上好或者佢淨係講個領導嗰度啊嘛。我插咗翻少少喂。淨係嗰個領隊啫嘛，阿兒仔話，阿兒仔就話佢都搞到捉咗佢搞到幾流裝嘅嘢。2分鐘嚟都好啊，咗度打，踢咗。即係佢又想陪啊，咁佢咪唔使搞咁多嘢咯？其實咧，好。咪頭幾句之後你知，即係佢哋驚佢哋成日打，因為佢哋嗰個未拉屎要翻去開嘅啦嘛。係啊，講埋。對波啦！係高牌啱啱。退休啊！打風嚟啊！有咩嘢有女人接手啊？咩啊？實驗係第一代成實驗係阿老豆嗰代第一個嘅司機嚟㗎嘛。第一代啊，因為真係阿黃偉華嗰代啊，老黃生嗰代啊，佢識係93年嘅時候，冇嚟過。或者改㗎啦，你咁樣。唔係啊，都話如果即日嗰日就玩健身，你咁嘅佢都可以講做健身，其實你不能食。後面等等，後面走啊後面。我話我大邊條？我呢度。
你